話時話間九龍冰室，點解九龍冰室？點解九龍冰室？即係你九紋龍俾錢開㗎嘛？嚇！你喺度住天公地道㗎嘛？唔好講呢啲咁嘅嘢啊！大家開哥，我屋企嘅嘢，多謝。嗱，大家兩兄弟明㗎啦嚇。喂，今次翻嚟捱老襯，唔驚佢哋揾你麻煩。我翻得嚟，我預咗嘅。乜嘢叫做義氣？社團唔好同你講嘅，有咩事自己明，自己做信得。阿大啊，阿龍啊，買晒嘢，阿飛同龍仔點做 ？OK， 阿龍，你話俾我聽你而家喺邊度，我即刻搵人嚟接你，你唔好行開啊！Jadi, Dụt, hãy đuổi dụt. Dạ cái lúc đi, lúc xa xa, xa xa. Đi thì kiền lắm mà. เป็นไง อยู่ในคุกยังซ่าอีกไหม呢隻係黃花。你聽過個名啊？個黨響有咩用啊？聽日我有人錢同埋權力我大把，我以為我乜都唔使怕，但係聽日我真係冇勇氣行上行人台。如果有得我再揀，我真係唔會再做咁多恩吉嘢。難得你太快咗，好快嘅。嚟，祝我哋九龍冰室生意興隆，最緊要啊安享晚年啊！誒，阿龍，使唔使咁早啊？話唔早點掂啊？下半身靠佢㗎。早晨，安哥。喂，早晨，等啦，介紹，我係兄弟，阿龍啊。係龍哥，早晨。謝住。咁啊，龍哥，係，我呢隻，謝住啦，記得。有冇咁假啦？嚟，開工啦，做嘢啦，係，龍哥，誒，做嘢啦。真係變晒阿龍，變仔？以前叫你講射住，難啦。攞啲咩？冰火菠蘿油唔該，冰火菠蘿油打孖上得冇問題啊！四位，我啲咩啊？哇！你新嚟㗎？係啊。靚姐，我要愛情 A 餐，一個餐飲熱 Kalen。咁即係咩嚟㗎4個 A 餐啦，一個唔要 Kalen。OK， 4個 A 餐冇問題啊。你睇下佢啊，上身就幾型嘅，不過下身就，唉，嘥晒長短腳嘅。唔係呀，幾英啊！個銅鑼灣。要啲咩？喂，啊，翻去幾索喎？一條裙，噗，唉，
喂，你賠咩啊？我而家賠你啊！咩啊？咩啊？咩啊？係唔俾你啊！邊度㗎？我 PK 強㗎！打咗，翻嚟啦！咁啊，大家。喂，龍哥，我收到風，你翻嚟，我即刻趕過嚟㗎啦。你喺泰國攋嘢嗰陣咧，阿火生叫我過去幫手，我咪過咯。但係我講明，你一翻嚟我歸隊㗎啦。歸咩隊？做幾堂啊？做兵長？不過你冇玩我啦。原來佢就係咁樣啊！咁你又話佢長短腳？我真係想跟翻你。唔係咧，我邊件衫佢啊？咪走。走先。長發哥，點解？係漏咗啲嘢，麻煩你啊！嗱，啲橙色、綠色、黃色嘅冚唪唥幫我帶走佢，唔該晒。收到，龍哥。綠色、橙色、黃色，走。走啊！你哋走。香港，我幫你走，我幫你試㗎。放下你㗎。我幫你試啊。坐低，係咁。龍哥，我哋三個真係好想跟翻你㗎。玩喎，龍哥啊！咁好啊，我哋走先啦。龍哥，有咩事記住 call 我哋啊！走先啊，龍哥。走先啊，龍哥，走啦，康哥。第四批人嚟揾佢啦！我認得佢哋啊，佢哋王子山邊嗰班人嚟㗎。係咩？走啦，拜，龍哥，喺度睇下嚇。誒，你兩個仲唔走？快啲翻屋企啦！唔係逐個鐘同你啲計㗎。快啲翻屋企啦！哇，當兼職啫嘛！翻屋企啦！靚妹成日喺度抱，壞記都有抱啊嘛，係。喂，都未夠鐘，做咩閂門啊？唔係喎，小姐10點嘅喎。睇過，仲差1分鐘啊！靚女，又係你啊？成日都咁遲，聽日早啲啊嘛嚇，我問埋你數先。早啲啊，聽日。我頂！如果唔係你啊，我一早講一次入嚟啦。誒，小姐。咩啊？咩啊？做乜嘢啊？你做咩啊？你跌咗煙喺我門口啊？送俾你，有刑事。拜拜。走啦，走啦，走啦。走啦。方哥，你點睇而家啲僆仔啊 ？PK 強、馬家雄，咩名嚟㗎 PK 強咧，係僆仔嚟嘅啫。馬家雄咧，呢幾年都躲幾響㗎。係，不過未見過呢個女人。唉，我哋都唔問江湖世事啦。咦，咁大頓洋葱味，搞啲咩啊？梗係好嘢啦！馬來西亞嘅洋葱雞髀、撈河粉，仲有呢個台灣番茄、牛肉麵，你點識㗎？着倉我翻嚟㗎？我爸教㗎。我爸喪禮真係搞得頭頭頭。唔該晒。少了你，要让黑社会一个龙天有天，也当成生死啊！你唔好翻嚟啊！扯啦你！成身屎啊！有時我自己孭都孭唔起嚟㗎。你孭得起咩？沒有事，咪係你周邊嘅朋友幫你孭，沒有係我哋同你孭，你孭唔起啊！扯啦你！喂，我孭咋？孭唔起啊？你識咩啊你？
阿爸時日無多㗎啦，醫生話我最多只有2個禮拜。我諗你都返唔到香港嚟見我最後一面。但係我想話俾你聽，我已經原諒咗你，因為我始終都係你阿爸。仲有，我知道你一定會有反轉頭嘅一日，阿爸。啲洋蔥好勁啊！唔關洋蔥事啊！真係後悔。黃大哥。